大家好，我係卡姐，今日有一個好即興、好興奮嘅計劃，就係吃包便利店啦。因為我成日都睇人哋啲片咧，就去日本啊、台灣啊，都係一日三餐食便利店啦。跟住我就諗下，其實喺香港都可以拍一集咁樣嘅題材啦。即刻即興買咗超過20款嘅嘢食，要同大家試食㗎。買咗一啲最新出嘅同人哋 crossover 嘅系列啦，同埋一啲好 original， 成日都見到七仔賣嘅嘢食。而家就試咗一啲 crossover， 即係最近比較新出嘅產品先啦。五香滷水乳鴿出咗之後咧，我喺 Thread 係見到大家瘋狂話佢好好食，好好食啦，話佢脆卜卜啊，好香咁樣啦，我真係見到佢忍唔住。哇！佢仲有啲豉油啊、汁啊，咁想講啱啱一路叮咧，佢已經係超級香咯，好貼心㗎，佢咧有埋手套巾。哇！好好食喎呢個乳鴿，雖然佢冇酒樓嗰啲咁香脆啦，但係佢個肉都係好多汁啦，同埋佢個五香滷水係好入味咯，肉質都嫩喎，同埋好多汁喎。七仔食到呢個質素，我覺得好勁。OK， 下一樣係呢一個豉椒刀削麵蜆肉，係33蚊㗎，都唔平㗎呢個。呢個嘅豉汁味反而冇話特別好濃喎，即係佢芡咧係偏水㗎，有少少似係撈刀削麵嘅感覺。蜆肉咧真係冇乜咯，我揾咗好耐咧，就係揾到一粒咁細嘅蜆肉。哇！我覺得呢個唔好食啊，佢個刀上面有陣怪味，好似麵粉味咁樣啦，同埋一咬落去佢係已經散咯，佢唔係嗰啲好有咬口、好彈牙嘅刀上面咯，佢係好似麵糊咁腍嘅一個刀上面啦，同埋好多汁、好多水咧，好稀啊！大家可以唔使買，同埋33蚊都幾貴，寧願食其他嘢。下一個係呢一個蒜蓉松露忌廉芝士包，佢個樣係佢個包裝係好吸引到我嘅，因為咧我本人係唔食蒜蓉，亦都唔食松露，亦都唔食忌廉，所以我係睇佢個外表咧就吸引咗啦。但係佢個外表咧同佢實際有少少圖文不符咯，冇咁吸引咯，好 soft 好腍喎。蒜蓉味好出，但係松露味就咁聞咧就冇乜，咬落去咧個松露味就飆緊出嚟啦，但係佢係真係太耐咧，有啲叮到有少少好似食緊糊仔嘅嗰個感覺，即係佢好似好多水分嘅一個包。都還好，呢個冇話特別好好食，因為可能我本身唔係特別好蒜蓉啊、松露咁樣咯，但係佢又冇驚豔到我咯，即係好普通嘅一個包咯，食落口咧冇話好石油味嘅松露，佢係淡淡嘅松露，蒜蓉味咧反而食落唔係好覺喎。下一個都係同坐撚記 crossover 嘅椒鹽鮮魷熱卷餅。咁呢一個咧，我係見到網上面同嗰隻乳鴿一樣咧，好多正評，好多好評嘅。而我啱啱都係食咗一粒嘅，因為我係食完嗰粒先忽發奇想，諗緊不如拍呢條片嘅題材啦。呢粒嘅時候咧，附近有好多嘢我都好想食啦，咁所以就即刻嚟拍一條食爆便利店嘅片啊！我想講呢個食過咧，我已經記得佢個味，唔知佢呢啲系列做到幾時咧？我想講佢咁叮完咧，佢個芝士咧已經係就咁爆咗出嚟咯。呢個卷餅咧係平時嗰啲墨西哥卷餅嚟嘅，佢呢個卷餅其實都有調味咯，我覺得佢係食落依依韌韌啦，跟住鹹鹹地，食到中間好後期先有食到啲餡嘅。一開始即使我係食到個餡餅嘅時候，我都覺得佢個餡餅係好好食咯。個魷魚咧就冇乜椒鹽味嘅，但係好香嘅嗰啲燒烤味啦，即係我哋平時喺街聞到嗰啲燒魷魚嗰啲香味。雖然佢個卷餅都唔係話好大個啦，但係佢個餡咧，即係佢個魷魚就係得呢一度有餡嘅啫，咁其他嗰啲咧就係全部都係佢嗰個卷餅嚟嘅，咁所以好彩佢個卷餅係好食咯。其實冇諗過椒鹽魷魚同芝士係咁夾，因為平時我都會整墨西哥餡餅啦，但係我會用雞肉同埋芝士咁樣去整咯，就魷魚係一個幾新穎嘅組合。下一樣係我好期待嘅青花椒牛展，因為我本人係超級中意食青花椒嘅產品，見佢呢個牛展嘅賣相都唔錯，咁我買咗翻嚟啦。21蚊，我哋睇下佢有幾多塊先，2、3。係有4塊薄嘅牛展嘅，呢個好味，呢個我中意。佢個牛展咧唔係嗰啲好韌啦，跟住咬唔爛，咬得好辛苦嘅牛展喎。我覺得佢又唔係話冇我想象中咁辣同埋咁重嗰個椒味，真係麻麻地嗰啲感覺佢又冇嘅。點係咩？牛展係有13.5每包嘅蛋白質，哇！我彈到周圍都係。熱量係86卡一包，咁佢都算係較為健康嘅選擇啦，即係撇除佢有好多嘅調味料啊、防腐劑啊、色辣之外，呢個餸飯應該好好食咯。見到呢個清甜粟米酥茶咧，好似幾清熱㗎喺度，諗住買嚟試一試。佢聞落去係好香粟米味，而且飲落去
都係好清甜嘅，但係飲落去就粟米味唔係好重喎。我覺得佢係一個好甜偏涼茶 feel 嘅嘢飲咯，都 OK 嘅，好似幾清熱解毒嘅 feel 咯。下一樣有個好吸引咧，我就見到係蜜汁叉燒串啦，七仔竟然出叉燒串，即係好港式、好酒樓嘅嗰啲味道，冇諗過佢哋會出。平時咧係好中意食叉雞飯嘅，所以咧我見到呢個叉燒我就忍唔住要買。啱啱叮完出嚟都係超級香嘅 BBQ 嘅蜜糖叉燒味咯，好似我哋平時喺酒樓或者係茶餐廳會食到嘅嗰陣叉燒嘅味。哇！爆晒汁，我倒咗出嚟咧，見到個叉燒係偏肥喎，見唔見到啊？佢啲汁仲滴緊出嚟㗎。哇，好好食啊！佢 juicy 得嚟，佢個肉係好腍咧，一啲都唔硬啦，即係唔係嗰啲瘦叉乾真真啊，好硬咯，好似個豬咧，佢跑完個馬拉松翻嚟咁樣，係勁懶嘅豬嚟，因為係超級肥美啦，同埋食落去係好香口嘅 BBQ 味咯。我覺得佢係好食過平時我嗌茶餐廳嗰啲叉燒飯或者叉雞飯嘅叉燒。下一個係呢個三哥嘅麻辣杯麵啦，我想食咗好耐㗎啦，連埋喺飛機咧，大家新出嘅時候都會嗌嚟食嘅。跟住我嗰陣就一直都冇食，但係一直都好想試，終於有機會可以食。By the way啦，我今日咧都買咗呢個三哥嘅三小辣燒賣啦，佢個三小辣 exactly 係平時三哥三小辣嘅湯底嘅味啦，但係咧我覺得佢同豬肉燒賣係九唔搭八咯，麻辣嘢都係要襯米線多啲，好香啊，係平時三哥嗰啲麻辣湯底嘅味嚟喎。哇，佢個辣油咧都幾攻鼻喎，啱啱嗦得太大力，而家好想打一次。豬肉哇哇！唔得好辣，我嚟我要流鼻涕。啲麵係咪浸得唔夠熟咧？佢個麵係嗰啲冇乜咬口、冇乜彈性，好似食緊紙皮嘅嗰個質地嘅麵。佢個味道係真係好食，好麻啦。哇！但係我想講，如果我搭飛機冇嘢食咧，食到呢個杯麵都應該幾開心咯。撇除佢好重辣、好唔健康之外，佢個湯好好飲啊！佢呢個麻係好上頭啊，佢搞到我越食就越想食咯。呢一個味，個麵原來要浸耐啲。啱咧第一啖食咧，個麵質同埋我而家食到而家咁樣嘅麵質係唔同，彈牙爽脆嘅麵質。呢個杯麵我都係推介嘅，可以擺喺屋企咧，即係肚餓啊、宵夜啊咁樣就可以間唔時攞出嚟食下。跟住就係呢一個泰式雞肉丸。如果我蒙住眼食咧，我一咬落去咧，我就已經知道佢係一個泰國嘅料理，因為佢係超級重香茅味啦，好有嗰啲青咖喱嗰個香味。雞肉丸咧超級彈牙，亦都係好 juicy， 同埋佢有淡淡嘅椰香味啊。跟住就係呢一個七仔嘅飯團，我已經好夜買啦，咁所以咧就得翻呢一個味，同埋有兩個唔係好吸引嘅味啦。我平時都有買開呢一個飯團，最中意食係嗰個有蛋黃嘅嗰個牛肉啦，嗰個丁元係超級好食嘅，同埋就係好似係醬汁三文魚腩嗰個都好食。平時咧肚餓啊都會咁樣買個飯團嚟食，我每次搣飯團啲紫菜都會滴到周圍都係，同埋我永遠都會搣爛一角嘅紫菜。唔知大家平時食飯團係中意凍食定熱食啦，但係我一定係中意叮熱嚟食，我唔係好中意呢啲飯團咧凍冰冰咁樣咯。佢呢一個有少少似平時我哋食嗰啲牛肉檔咧，即係好平嗰啲牛肉檔嘅嗰款牛肉嚟嘅，即係好肥嘅一個肥牛片啦，跟住有少少燒汁咁樣樣咯。不過我覺得七仔嘅飯團算係幾好食咯，即係可以充飢，跟住又隨手就買到咁樣，所以我成日肚餓經過咧都會買一個嚟食。今日嘅主食咧就食完啦，咁就嚟到我哋嘅飯後甜品啦，就係呢一個花生糯米糍，就特登行咗去佢嗰個麵包甜品區就望一望有啲咩啱食，我就揀咗呢個花生糯米糍試下。佢個表面係好似好光滑嘅一個麵團咁樣樣。試下先，我真係好耐冇食過糯米糍，聞落都幾香花生味喎。同埋我太耐冇食糯米糍，點解佢個 texture 咁搞笑嘅？佢入面係好似花生醬一嚿好實嘅，好似 Nutella 醬咁樣，但係佢花生醬嘅形式。我覺得佢個皮好厚啦，同埋佢入面唔係好香花生味，亦都冇一啲花生好 crunchy 好脆嘅嗰啲咬口啦。同埋佢個醬係好固體啊，佢唔係嗰啲一咬咧入面嗰啲花生碎啊餡啊就爆出嚟嘅嗰一種。佢係純粹一啲花生醬啦，跟住加幾粒芝麻咁樣 mix 就擺喺入面，就當係好似一個花生湯圓嘅一個凍食版咁樣咯，食落係冇乜特別大嘅花生香味咯。今晚就食住咁多先，我哋聽日繼續。第二日食嘅第一樣嘢就係呢一個點心拼盤，咁佢就有燒賣啦、牛肉球啦，同埋小籠包，佢都偏細粒嘅喎啲點心。正常叮叮燒賣嘅味咯，冇得特別偏乾咯。佢個牛肉球咧，我覺得好似食緊牛肉乾咁樣咯，好硬啊佢個牛肉球。小籠包
個小籠包咬入去咧，咬爆咧都冇汁彈出嚟，真係唔會辣口啦。同埋佢個皮係超級厚啊，個餡嘅份量都係好少啦。係一個係我超級期待嘅梅菜扣肉飯啊！呢個之前肥豪已經大推，但係我仲未食，咁今日就有呢個藉口去食。呢個份量33蚊係超抵咯，對比起七仔其他嘢食，因為其他嗰啲咩卷啊，跟住蛋啊、飯團啊都要成20蚊，所以我覺得佢呢個算係性價比係最高。因為佢個叮叮飯都咁好食嘅，黐線。佢個飯咧係粒粒分明啦，唔會太腍，亦都唔會太硬啦，同埋咬落去係好輕盈嘅，即係佢係嗰啲食緊棉花咁樣嘅飯。呢個口感嘅飯我好中意，同埋撈埋啲梅菜嘅汁咧，跟住有少少梅菜好爽口，但係食個飯都好好食咯。我想話佢個豬肉片咧係肥瘦分明㗎，入口即溶啊！呢個梅菜扣肉，同埋佢個瘦肉又唔會好過瘦好韌啦，跟住佢個肥肉又係好軟熟好 soft，好好食啊！呢個好，下一樣咧要食呢個煙燻即食三文魚啦。咁呢個其實出咗好耐啦，但係咧我一直以嚟肚餓咧都會買隔離嘅雞胸食啦，就未試過呢個即食嘅三文魚。佢係凍食嘅，咁所以一開就可以食。咁佢都算一個較為健康嘅選擇啦，因為佢成個咁樣熱量都係119，有13g嘅 protein。但我成日好驚食三文魚，唔知呢個會唔會好食啲？我唔中意食魚。佢煙燻味又未去到好重喎，咬落去係一個凍嘅啫喱三文魚咁樣嘅質地，但係冇嗰陣腥味。我覺得呢個正正常常發揮咯，真係冇話特別好好食，亦都冇話唔好食，真係普普通通咁樣。下一個係呢個魚香茄子飯啦，佢係要叮勁耐，佢要叮7分鐘先有得食。同埋咧呢個我都係新嘗試，因為平時出邊食飯咧我都唔會嗌魚香茄子嘅。其實我想講佢呢度嘅叮叮飯咧，個飯質係好好食嘅喎，但係呢個有少少同啱啱個梅菜扣肉飯嘅飯質有少少唔同。佢呢個係冇咁輕盈，佢呢個係有飯嘅嗰個火粒感喺度啦，同埋有啲咬口嘅。啱啱嗰個就係偏向入口即溶嘅感覺。不過其實佢個汁都調得好食嘅喎，攞嚟撈飯係一流啊！呢個佢個茄子都幾香喎，同埋個茄子都幾甜。佢寫話有少少辣啦，但係食落口咧，我覺得唔食辣嘅人都可以食到咯，同埋佢嗰個豬肉碎嘅份量咧都唔會話好少嘅。暫時食咗2個叮叮飯啦，便利店嘅叮叮飯都唔差嘅喎，幾好食嘅喎，拍得住出邊茶記啊嗰啲味咯，甚至我覺得係好食過一啲茶記咯，因為我有時出去食飯咧都會中伏啦，食到啲好難食嘅嘢。第一個要食嘅咧就係呢一個土匪雞髀啊，咁佢普通味嘅雞髀我已經食過啦，咁就試下呢個土匪雞髀咧，似唔似平時三哥食嘅土匪味啦？喂，就咁睇咧，佢個包裝係燒到金黃色㗎啦，但係佢個實物係成個變咗滷水雞髀咁樣嘅顏色。我覺得個雞髀咧太肥啦，好腍啊，冇乜咬口。佢個味又冇乜土匪味，係有少少黑椒嘅味咯。即係你話同堂食三哥嘅嗰啲土匪雞翼味咧，我覺得佢相似度係可能3成左右咯。佢後面個賣相係好似一劈嘢咁樣咯，大家可以食翻平時普通嘅嗰隻原味，會好食好多。OK， 跟住咧又係食雞髀啦，咁我買多咗個燒烤雞髀係 BBQ 味嘅，咁我呢個味我都未食過啦。平時我好似食佢嗰個豉油雞髀嗰個味嘅，但係我想講呢個叮出嚟咧係比啱啱嗰個土匪雞翼係香多10倍。呢個係叮完出嚟係超香嗰啲 BBQ 蜜糖，平時燒烤燒雞髀嘅嗰啲味，同埋佢個賣相都吸引好多咯。面頭係有少少 BBQ 燶燶地嘅皮，同埋啲蜜糖係逼晒出嚟。好香咯！即係平時我哋食燒雞翼咧。燒雞髀咧就係呢一個味，呢個冇咁霉啊，因為可能佢個汁咧冇話噏住啦，呢個乾爽好多啦。食雞髀一定要搣走塊皮先，不過搣走陣皮咧就冇咗嗰陣面頭嘅嗰陣 BBQ 嘅蜜糖甜味。下一樣要食嘅係韓式芝士餐肉滑蛋吐司啊！呢個賣相咧睇落係超吸引，又勁似韓國嗰個 Isaac Toast 咧，我係勁中意食啦。哇！一搣咧，佢個蛋啊嗰啲咧漏晒出嚟咯。哇！佢成個係咁樣樣咧，俾你方便攞住嚟食喎，都幾好喎。入面係有午餐肉啦、滑蛋同埋芝士嘅。佢個包仲有少少蒜蓉味添喎。始終係叮叮嘢食咧，好重水分啊，可能啲導航水定點樣咬落去係
成個包好濕咯，即成劈嘢咁樣張住個嘴。但係佢個味係好食嘅。但係咧，如果喺街食咧，都食得幾離氣，因為一路食咧，佢啲芝士會流晒出嚟、爆晒出嚟，跟住成隻手都係芝士咯。佢可唔可以同韓國嘅嗰啲 toast 比咧？咁即佢一定唔得噶啦。但係咧，佢絕對係一個好食嘅 toast，個滑蛋係好滑啦，同埋夾埋芝士啊、午餐肉咧，成件事係好好食嘅。但係就係偏濕，同埋食落好香嘅蒜蓉味，因為佢入面係有啲蒜蓉嘅餡啊。好，食晒所有嘅主食咧，我哋而家嚟翻個飯後甜品啦，就係呢一個 milk cream puff with 呢個 chocolate cookie 啊，一個泡芙。之前我食過佢嘅抹茶味，好似唔係幾好食嘅。但因為七仔個凍櫃咧唔係得翻好多款甜品啦，咁所以就試下呢個曲奇味會唔會好味啲。佢攞出嚟係一嚿好似麵包咁樣樣嘅黑色嘅物體，哇！一搣開係一啲曲奇嘅 cream。佢係一個加大版嘅泡芙啦，但係咧佢個皮我覺得有少少厚得滯，但係好就好在咧佢係好鬆化啦，入面好多窿窿啦，咁所以佢係好 soft， 好有空氣感。我覺得佢好食過抹茶嘅嗰個味。我想話佢入面咧個 cream 咧個份量都係好多啦，你見我食到最後咧，都仲有啲擠出嚟嘅 cream。好啦，20款嘅嘢食咧，我就食晒啦。咁就嚟個總結先啦。全部嘅嘢咧，其實都係偏鹹嘅，都重口味。琴晚食完咧，我係好口渴、好口乾，咁所以佢都係偏重口味嘅。呢個就唔好成日食啦，因為都唔係好健康啦。咁我覺得食咗咁多款咧，揀我嘅 top 5覺得最好食㗎啦。排名第一位，我會揀鹵水乳鴿，因為我覺得佢真係最好食啦，又 juicy 又多汁。第二樣咧，我會揀梅菜扣肉花，佢33蚊咧，性價比係超高啦，同埋佢真係好好食，好有水準。第三就係呢個蜜汁叉燒串，我會話佢係甚至係好食過出邊嘅茶記嘅嗰啲叉燒啦。第四我會揀魚香茄子飯，跟住第五咧椒鹽鮮魷熱卷餅啊。好，呢個吃爆便利店嘅香港篇咧就完結啦。如果大家想睇我食埋第二間嘅便利店嘅入面所有嘅嘢食嘅話咧，咁就留言話我知啦，咁我再拍俾大家睇啦。好啦，咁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，就 CLSS comment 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條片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